係咪啊？咦，比我想象中再快好多喎。太長啦，呢啲下次有咩揾啲再短啲。係咯，包覺得得。即係我都話仲近過翻教會㗎啦。聖路即係應該係以前嗰啲教廷嘅時候咧，有一啲唔知係宗教人士佢哋行去過啊定唔知點樣，即係總之喺歐洲有唔同路線嘅，即係耶路撒冷嗰個古路又最出名啦，但係歐洲又好似有嗰條聖路又係一條即係頗長距離，喺嗰段路入邊又係有啲即係靈性嘅。